曾經有人問過我呢個問題嘅，你揀個滷蛋行當做咩啫？半雞強爭我未所擔。心千幾度輕畫。其實心目中嘅我好貪靚嘅，嗰陣先20出頭嘅啫嘛。後生靚女做乜事要我畫花個面做滷蛋咧？咁我就話，我都係想唔做嘅，想轉行嘅。但係我媽媽同我講，媽媽話其實唔係嘅，只要你做得好，咩行當，只要你做得出色嘅話，都係會成功嘅。當時我就媽媽咁講喎，不如我就嘗試下。去認真去用個心去做。寶田銀鬢素衣衫，出入貴賤無間，紅燒陰我真真正正去入門嘅一個滷蛋戲，第一個就係《洪承疇》，係呢一個戲令到我覺得我做呢個行當係得到人哋認可。踎喺佢旁邊膝頭哥嗰度，我就問你先做得點啊？咁洪老師話都幾好咁，然之後就補咗句查實咧，我話幾好咧，就即係好好噶啦。知藝藝一鳥三彈，提步忽有半山，長歌不彈，斷腸句，老調慣作惡聲聲慢，青絲無味。用個心去做戲，去做好每一個角色，就算哪怕佢係一個小角色，只要你係用個心去做，好認真去做，都會留低